今日整呢個番茄荷包蛋豬扒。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首先將豬扒切去根部，跟住揾刀背剁豬扒。豬扒剁完之後，跟住揾刀將豬扒拍扁，跟住就反轉塊豬扒再剁，再將豬扒拍扁，無後將啲豬扒整到有咁薄得咁薄。由於塊豬扒太大件啦，咁我都係用刀將佢切開兩邊，跟住揾刀拍薄塊豬扒，跟住處理啲醃料，生粉1茶匙，糖2茶匙，花雕酒約莫2茶匙，油少許，生抽約莫2茶匙，用筷子將佢攪勻，跟住放入豬扒，醃佢大約30分鐘。喺醃緊豬扒嗰陣，咁我哋處理啲番茄。番茄清洗之後，將番茄去定，跟住將番茄破開兩邊，然後將番茄切開一粒粒。話咁快，啲番茄已經切好晒啦。咁樣我哋盛起備用。薑去皮後，我哋將薑切為薑片，都係留返嚟煮呢個番茄豬扒之用。呢啲就係煮番茄豬扒嘅主要材料啦。開中火落油，個鑊熱咗啦，咁我哋放啲薑片落去。用鑊鏟炒勻整隻鑊，跟住就放入雞蛋，等到雞蛋開始變白啦，咁我哋就輕輕手翻轉隻雞蛋，喺隻鑊度煎佢一陣。跟住就不翻爐起佢，一隻好靚嘅荷包蛋咁樣就做成咗啦。用翻同一隻鑊，放啲豬扒落去，佢喺個鑊嗰度煎一陣，煎咗大約2至3分鐘，見到啲豬扒都有少少金黃色。咁樣我哋就反轉佢，再煎多佢一陣，大約又過多2-3分鐘啦。咁我哋就揭開件豬扒，睇下佢係咪金黃色，都未變色。咁我哋再煎多佢一陣，見到啲豬扒兩邊都變晒金黃色啦。咁樣我哋就反轉塊豬扒。等佢喺個鑊度煎多一陣，跟住將啲豬扒撥埋一邊，放入切好嘅番茄同埋薑片，見到啲番茄都開始慢慢出咗水分啦，咁我哋揾鑊鏟將佢兜勻。再加入少少水，
跟住就可以冚蓋焗佢一陣。話咁快，啲豬扒已經焗咗一陣啦。咁我哋就打開個蓋，加入約莫2茶匙嘅糖，再加入預先煮好嘅荷包蛋，喺個鑊度煮佢一陣，最後再放入茄汁，用鑊鏟將佢撈勻。咁樣就可以將佢畢起啦。一味十分好味嘅番茄豬扒煎荷包蛋，咁樣就完成咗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畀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